我哋今日咧就嚟咗泰坦尼區呢度Titanic Titanic館呢度。喂，好耐冇嚟過啦，無端端起咗等嘢，係咪起酒店咧？似係咯，哇！但係好影響啊，好礙眼啊，實在好影響嗰個 view。係咯。咁點解我哋今日會無端端走嚟做遊客咧？因為如果你哋平時有買開六合彩，即係歐洲六合彩啊 ，Lash 嗰個叫 lottery 啊，係 lottery。咁如果你有買開歐洲六合彩咧，咁你係持份者之一嚟㗎啦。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個 lottery one open week 咧，就可以去一啲場館啊，一啲譬如Museum啊、船啊、castle 啊嗰啲地方，本身要俾入場費嘅地方而唔使錢嘅。咁佢亦都 select 咗某幾笪地方嘅，唔係個個都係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去嗰隻船。好快就入咗嚟啦！佢只係睇一睇我哋張飛就入咗嚟啦。睇嚟呢一間房似係一啲貴賓室喎。咁佢裏面咧有啲相啦，可能係之前咧入過呢個貴賓室嘅人留低嘅相片啦，同埋有啲 postcard 咁樣嘅嘢咯。扮翻咧以前嗰啲用餐嘅樣啦，應該係佢以前隻船用餐嘅樣。係啊，下一層嘅。哇！真係低好多喎，喺個窗度望到。哇！好多嗰啲軍人以前嗰啲彈藥啊。係啊，喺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佢係會用佢咯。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佢都有服役嘅。First car lower deck saloon。呢艘船咧，除咗有喺二次世界大戰服役之外咧，咁佢係平時咧係會做一個駁艇咁樣嘅。咁佢駁去咧 Titanic 號啦，同埋 Olympic 號嘅。咁 Titanic 就只係得一次啦，駁去。呢啲係佢哋嘅服飾 ，dress up。
呢度呢係有佢個法國港口嘅地圖啦，同埋佢哋個航線嘅，即係接駁咗佢嗰隻大船之後嘅航線嘅。咁同埋呢，佢呢一個船公司叫 White Star Line 啦，咁 White Star Line 嘅廣告啦。好得意喎！呢個區域都係大致上呢係俾啲小朋友去玩嘅，即係玩下啲車仔啊、火車啊，同埋嗰個廣告嘅 puzzle 啊咁樣。呢個呢係呢一艘船嘅模型嚟嘅，不過呢係一個比較簡化咗嘅模型啦。咁啲小朋友呢可以自行呢拆開再砌翻埋嘅。咁我都見到有啲家長呢拆開佢嘅。咁呢幾個版呢都係介紹呢隻船興建嘅過程啊。咁大致上呢，呢一個區域呢都係認識呢一艘船興建嘅過程啦，同埋歷史嘅。呢個區域呢，就係啲船員住嘅房間啦。我去扮花啦！哇！張床都幾低喎。呢啲應該係當時船員呢隻船上邊服役嘅士兵嘅起居室，食嘅麵包啦，食芝士啊，佢哋會玩骰仔啦，食煙啦，當然有煙灰缸啦。嗰隻老鼠係咩玩法啊？好得意喎！船上面要有老鼠係嘛？仲有一兜洋葱添啊！船頭嘅位置啦。底層嘅 common area 呢，就係咁樣啦。其實佢呢度搬走晒啲家私咧，都一眼睇晒㗎啦。呢一層呢，亦都係呢度嘅 engine 啦，亦都係鍋爐室啦。呢度就鍋爐室啦，咁但係呢個鍋爐就冇鬼咗㗎嘛。哦，好似有啲焗添喎，我覺得。咁佢就擺咗部電視機同一嚿咁嘅嘢咧，就諗緊呢個引擎咁嘅。佢呢部引擎應該都係想蒸汽嗰啲推動嗰啲蒸汽引擎嚟嘅，因為燒煤啦、燒炭。話呢個房咧，佢特登開晒啲暖爐咧，令到嗰個氣温係特別潮。好熱啊！我覺得呢度。我哋離開咗好焗嘅 engine 房啦，終於去到船頭啦。呢個唔知船頭定船尾啊？呢個船尾係咪啊？船尾室。近睇個房門咧，先知道咧呢間房咧係水手長嘅 store room 嚟嘅。咁啊擺一啲 equipment 啦，係方便落船嘅。嗱，裡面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好似好難睇咁，個倒影好犀利。喂，大佬自備燈㗎啦，已經，你望下呢邊。係咁樣自備嘅。Cool member。
樓梯上去啦，上翻樓梯。Second class。哇！以前嘅衣箱啊，成個衣櫃咁。你睇啲窗幾大隻？起碼唔係圓形細細隻先啦。係啊，睇風景都睇得清楚啲嘅。又光猛啲啦，跟住睇下啲窗又丟晒花咁樣，就開始有啲浮花嘢啦。同埋佢哋啲行李啊，翻出嚟。呢塊牌咧就列咗咧曾經搭過呢艘船嘅名人嘅。啊，原來查理卓別靈都搭過呢艘船喎。其他啲人咧個樣都好似熟口熟面，睇翻個名就先至記得係邊個咯。後邊呢一版咧都係啦。其實咧我都唔係好認得啊，但係好似個女人個樣又好似好熟口面。總之就係名人啦。睇呢一個 floor plan 咧，你就可以睇到咧 first class 咧係可以裝到400人，但係佢佔嘅面積咧係大過 second class 好多㗎喎。可以諗到當年咧坐到呢艘船嘅 first class 嘅人咧係身份幾咁尊貴咧。White Star 嘅廣告 poster， 但係好靚喎，呢個幾靚。呢個係當年嘅舊照片。佢咁樣，然後咧就係咁樣啦。而家模擬翻佢出嚟。呢一塊係以前嘅舊嘅地磚啦。而家咧佢就用膠板去模擬翻佢個樣貌出嚟啦。門口入嚟嗰一層呢，就係 first class upper， 即係一等艙嘅地方啦。我哋再上一層，應該呢有半露天嘅甲板嘅。哇！哇！係啊，但係就可以出嚟喺度飲酒啊，咪啲上流社會嘅。吐口水，Titanic。相對於呢啲咁嘅船框位，梗係吐下口水㗎啦。嚇！睇下螺旋槳啊咁樣㗎嘛。係咪仲有 U jump 埋 jump 嗰啲啊？睇螺旋槳就睇唔到咯，就冇得裝咯。阿 Rose 嘅相，跟住仲有一上一層。係啊，上去睇下。哇！有個舵喎，有個哇！跟住要喺度揸船啊！哇，轉到嘅噃。有個牌仔介紹翻呢一個 beach desk 同埋呢個 filing beach desk 嘅歷史嘅。
喺最高嘅甲板上邊咧，都望到少少 Titanic 館嘅，咁但係側跟咧就全部啲大廈圍住咯，好似個景觀就爭啲。The beach decks 呢一個咧就係船長室嚟嘅，咁佢就模擬翻咧個船長喺度嘅起居啊、生活咁樣啦，都幾得意㗎。Now it is time to meet the Titanic. Excusez-moi, I lost the tent in my ship. Why not step out onto the bridge deck and enjoy the view? The port of Cherbourg is very beautiful in the twilight. Imagine, in a few days' time, we'll be seeing the skyscrapers of New York. Huh? 當時嘅乘客咧要去搭 Titanic 之前咧，都條長路遠，首先咧就要去火車站，搭朝頭早9:08嘅火車，由3:30先至落車。呢兩架啦，泊咗喺嗰個火車站，呢個火車站嚟㗎嘛，隔離嗰個港口嘅呢兩隻船咯。然後先至喺法國嘅 Cherbourg 度落車，然後落完車之後咧，又要等嗰架接駁船啦。然後等到5點鐘咧，先至可以咧同埋啲行李咧一齊上呢架接駁船。哇！真係好辛苦啊！呢一趟旅程。要睇下大佬搭船搭去，哇！係8:02啊！ finally 啊，真係 finally 啊8:02先上到船！8:02先上到船，個鐘頭啊，差唔多。嗰啲人係9點幾已經要去搭火車，都仲未計佢出門口啊！係啊，搭咗1日啊！最撚尾食。唉，千山萬水，長途跋涉。呢個係當時嘅服飾嘅男士嘅正統服飾啦，係嘛？係啦，女士啦，女士服飾。係啦，咁呢個都係男士啦，係啦，西裝啦，佢留住一啲叫做呢隻好似蘇個蘇個名咧有個名㗎，叫做禮儀蘇啊，跟住咁樣啦，對啲長裙啊、長衫啊咁樣。仲有戴個頂好大頂嘅帽啊！咁呢個就好似而家嘅侍應咁啦。我去有啲人物啊，係啦，有啲人物啦。就咁睇好似唔係好大。啊，唔係呢個係叫 SS Traffic。上面嗰一架咧先至係 SS Nomadic，係比嗰架 Traffic 咧大好多嘅，差唔多1倍咁大。下邊嗰架嘅姊妹船咯。嗯。咁呢度咧都有好多關於點樣起呢一個地方 Titanic 館嘅呢個地方嘅嘢，有啲咩保留咗船上邊碼頭之前嘅設施啊，嗰啲船躉啊，嗰啲綁纜嗰啲咧，嗰度啲凳咧都係用翻碼頭以前嘅嗰啲嘢，應該係落做下水禮嘅時候，佢好長嘅嗰條嘢，應該係嗰種嚟嘅。係，然後斬開一橛橛咁啊，可以做燈咯。哇！好陰天嚟啊，咁大嚿烏雲嘅。唔係嗰邊好天啊。係啊，藍天。係咯。
頭先咧，我哋喺個船艙嗰個位置咧，有兩隻圓形嘅窗嘅。嗰隻圓形窗咧就係頭先我哋嗰個位置。黑蚊蚊嗰個房咧就睇住呢一個嗰隻雞髀咧夾咗出嚟嗰隻雞髀嘅嗰兩個圓形位，腳左右兩隻扇葉噶嘛。係咯。你睇呢個景觀呢度，想點？係啦，之前好靚㗎，佢側根係睇晒成間 Titanic 嗰個 museum 啊。係啊，成間 Titanic 㗎嘛，之前。好彩我哋又影相啫。係啊，我哋第一年嚟已經影咗啦。係啦，跟住就而家冇得睇啦，你睇下遮咗一半。其實佢都起得幾快喎，呢度啲樓。佢呢啲全部都係預製組件冚落去嘅啫嘛。都係。佢一年已經把聲咁樣冚落去拼落去，同埋佢係唔使起完一棟還一棟，佢係一齊起嘅。種菜咁樣，仲要係種沙律菜有機嗰隻，勁快。係啦，就係呢塊嘢啦。呢塊嘢咧遍佈喺北愛爾蘭唔同嘅位置。其實得 Belfast 啫，有幾個位嘅。Belfast 我喺呢度清楚地睇到嗰個故事喎，嗱，權力遊戲啊，上面嗰條龍啊，有啲似咧細路仔玩嗰啲嘅，嗰啲拼圖嗰啲咧。係喎。係啊。講咗一個故事，一個先生係嘛？係啊，或者佢有佢有5季，咁可能佢講咗第一個季。其實我哋冇睇晒嘅，冇睇。我冇睇啊，根本。但係知道係有龍咯。嗰條龍係最好睇嘅咯。係。咁成個古仔應該都好睇嘅，揾日先至慢慢煲咯。咩事啊？啲海鷗真係叫得好衰，好得人驚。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行咗呢隻船啦，你覺得點啊？我覺得唔使錢冇咩好講。其實咧，如果真係，因為我喺 official 個 website 睇咧，佢都要20磅入場，正常就20磅啊？係啊，但係我哋好似都睇咗有冇1個鐘啊，我都唔知有冇，好似都唔使，都冇1個鐘。如果其實佢都90%開放啊，我又唔覺得佢有啲特別咩地方封咗，又唔係20磅，有冇嘢食啊？冇㗎。如果20磅，我覺得去 Titanic 嗰度睇會抵啲咯。除非你真係對呢架船好有歷史嘅興趣，上嚟睇咯。20磅真係有少少貴喎。係啊，佢單價係20磅，除非你 join 個 Titanic Experience，咁佢就會係睇埋佢個展館啦，即係主要嗰個展館同埋呢一個。但係嗰個館係多嘢睇好多嘅。即係嗱，呢度一隻船嚇，呢度一隻船，跟住 Titanic 個展覽館又20磅，呢度又20磅，跟住仲有部 Caroline 添。Caroline 係啊，佢今次唔包 Caroline 啊。仲有部 Caroline， 咁 Caroline 都不過個 Caroline 唔係 Titanic 嘅。我知，但係即係你嚟得呢度，你都係船㗎啦，你都係睇呢啲嘢。嗰架係戰艦嚟嘅。咁你冇理由唔入去睇嘅，講真嚟到呢度咁隔涉，我相信 Caroline 應該多嘢睇過呢個。Caroline 應該好多嘢睇，仲有個釀酒館咧佢。釀酒館分開嘅，釀酒館係隔離啊嘛，咁都係隔離啊嘛，係咯。咁你要睇到嘢，我係睇埋㗎啦。都係你旅客嘅話就會咁樣睇嘅。係啦，要睇就咁睇埋㗎啦。咁你又真係20磅真係有啲貴。係啊，真係有啲貴。20點幾咁樣嘅，所以我覺得都幾貴，唔使錢就值得睇下嘅。10零磅都可能貴喎，我自己覺得。我都係啊，我都覺得係啊。10零磅都貴，喂大佬20磅真係。不過算啦，呢啲佢定價，你中意睇就睇啦嚇。係咯。見仁見智。係咯。不過趁呢個機會，即係呢個禮拜，你有買開六合彩嗰啲咧，就過嚟睇下啦。反正又唔使錢。其實唔係買開六合彩，又唔需要即期嘅。係啊，唔使即期嘅。你可能上個禮拜、上個月買都得。你總之俾佢 show 翻俾佢睇，你嗰張你曾經買過。其實你開到嗰個 app，佢已經幾乎俾你入去㗎啦。係啊，所以唔使你好多人入去啊。係啊，唔使錢嘅嘢就係咁樣㗎啦。咁同埋咧，平時要錢，佢20磅喎。平時真係冇乜人㗎，我記得。20磅喎，大佬。係啊。20磅喎。20磅睇呢隻船啊，應該話。嗱，我入咗去行咗圈啦，冇嘢嘅。但除非佢真係收起啲嘢啦嚇。平時可能唔係咁啦，
但咁樣諗好係其實啲嘅。佢開放晒啲 area 㗎啦，已經，除非佢真係收埋咗其他有啲展品啦，但我又唔覺得佢有收埋喎。唔知啊，咁可能。因為我見到有個遊客係真係買咗飛入去嘅，係有張飛嘅。 Oh my god！係啊 Oh my god！前面有班一家大細咧，就真係 show 個 app 俾佢嘅，即係 show 去買開六合彩嗰啲。喂，話翻俾佢聽啊！我驚佢喺度 U jump 買 jump 啊！哇，大佬！咁你好難，你又好難講喎。可能佢 join 咗個 experience 係睇完個主管再嚟呢度睇喎，因為佢呢一個係搭單嚟嘅咋。好赤㗎，真係20磅呢嚿嘢。係啊，係，不過見仁見智啦，你抵唔抵啊？我唔講啦，講完啦。咁中意就嚟呢度咯，係啦。咁而家趁而家有六合彩呢個就可以去。係啊，一個禮拜啊，15號至23號。嗱，呢個係第一彈啊！我哋跟住就繼續，我掃晒咁多個地方。係啊，仲有好多 National Trust 嗰啲即係佢哋經營嘅、佢哋管理嘅公園啊、castle 啊，即係你都知道 National Trust 係全英國都係㗎啦。係啊，咁就喺嗰度掃下唔同嘅景點俾大家見識下啦嚇，回望下啦嚇，未嚟過嘅就想嚟嘅，但係就我諗你唔會俾錢入去啦，買20磅係啦，又係嗰句啦嚇。都係嗰句，趁呢個機會就入去睇下。係啦，趁呢個機會入去睇下啦。係啦，係啦，咁啊係咁先啦。中意今集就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啦。下集見，拜拜拜拜。